唉，做官咁難，咁人哋做生意會唔會好啲呢？你做生意都唔好得去邊啊！喺19世紀末嘅時候咧，即係發生鼠疫嗰陣時咧，香港嘅環境係更加差嘅。香港做嘢真係好辛苦啊，係咪啊？咁啊，係啊，喺早期咧，香港嘅嗰個環境啊，包括醫療啊，都唔係今日咁先進噶嘛。咁尤其是你嚟開荒咧，係俾你非常之有限嘅資源你，但係要你做好多大事嘅喎。所以咧，嗰啲派嚟住喺香港嗰啲公司嘅負責人咧，佢雖然係一個負責人，但係佢冇乜手下嘅喎，可能咧一腳踢嘅喎。就算係大公司嘅高級人員咧，都係好難頂嘅。嗱，例如咧，當時嘅30啊汽船，30汽船即係後來嘅 NYK 日本遊船NYK。咁咧嗰個喺30當時喺1878年咧喺香港開拓新嘅航線啦，正式咁啊派一個人嚟香港，咁就結果呢個人咧。佢嚟咗香港1年咧，都咧身體咧係即係差咗咧，最後咧都喺香港咧係逝世。我哋而家去睇過佢嘅嗰個墓啊，好唔好？佢又喺呢度啊？又喺呢度啊！好，我哋去拜下佢咯。嗱，底尾同學，你見唔見到前邊嗰度有一個墓碑啊？寫住本田正次郎之墓。係。嗱，呢位本田先生咧，佢就係第一任咧30汽船咧派駐喺香港嘅經理嚟嘅。咁佢咧喺香港咧負責要開拓呢個日本嘅海外嘅呢個航運嘅路線，主要係貨運嘅。咁啊工作非常之艱巨嘅。咁啊即係因為早期嘅差唔多世界上大部分嘅國際航線咧都係由歐洲國家咧所呢個主導嘅。咁啊，日本要喺呢個時候咧，要入去分一杯羹咧，係殊不容易。咁所以佢都喺巨大嘅工作壓力之下，咁亦都可能咧係積勞成疾，好後生嘅都係。咁啊，1年之後咧，佢就喺香港咧病逝㗎啦。咦？行過2步，有個咁突出嘅、咁日本風嘅，係咪一個好特別嘅人物嚟㗎，校長？係啊，松原治三郎咧，佢哋呢個墓咧，算係咧係做得比較有特色嘅。咁我哋如果一齊睇睇嘅話咧，呢個墓咧由墓基至到個墓碑咧係分開幾層嘅。咁呢個係喺全個呢個跑馬地香港墳場入邊嘅日本人墓園之中咧，算係獨一無二嘅。係有成由墓基一路升上去咧，有成4-5層高嘅。呢個第一樣。第二咧，你會見到佢有落到呢個嘅佢哋嘅家紋啊。等我行埋啲字係先。係喎，好特別喎。咁啊，即係日本咧，一般我哋見咁多個墓咧，都冇落到家紋嘅。咁佢係少有嘅咧，落咗呢個家紋嘅。咁啊，松原治三郎夫婦咧，根據一啲嘅文獻嘅記錄咧，佢應該喺20世紀初先嚟到香港嘅，咁經營呢個旅館嘅。所以當時嘅中環咧，就有一間叫做松原旅館嘅，咁個位置咧都喺干諾道，即係近住呢個畢打街附近嗰度嘅。畢打街同干諾道交界嗰度附近咧，就有一間松原呢個旅館。咁啊，佢當時佢隔離有一間叫野村旅館嘅。咁松原治三郎咧，佢哋點解會仲係夫婦嘅？兩個一齊嘅葬喺度咧，係咪佢哋同埋一個時期喺度過身嘅咧？咁係冇錯嘅。一場發生喺跑馬地墓園對面嘅馬場，喺1918年咧發生大火啊！咁啊，松原夫婦咧同埋另外20幾位日本人咧，佢哋不幸咧就係喺呢場嘅火災入邊咧係呢個喪生嘅。
咁點解佢哋會喺馬場係咪睇跑馬呢？最主要呢，佢哋係去參加呢個嘅慈善嘅活動，因為當時嘅日本人嘅嗰個慈善會呢，喺馬場入邊呢，佢哋係有佢哋投得嘅嗰個馬棚，咁呢就係售賣呢個馬票啊，即係等啲人可以投注嘅。咁當時嘅日本人慈善會呢，佢哋就係透過呢種嘅賽馬活動呢，就可以為佢哋嘅日本人嘅呢個圈子呢，就可以籌募一啲嘅經費。咁佢哋兩位呢，就係不幸呢，就係受咗重傷，咁啊若干日之後呢，就係傷重不治嘅。喺香港人嘅寫呢個圈子入邊呢，都係叫做有啲地位嘅。所以如果唔係佢都唔會係成為呢個日本人慈善會嘅其中一啲嘅主要嘅骨幹人員。咁因此佢哋呢個墓碑呢，就起得特別靚嘅。另外一個墓碑呢，就係有一位叫做夕月角三嘅人士嘅墓碑。咁佢呢，呢個墓碑都係相當之精緻嘅，雖然佢係比較簡單，但係呢，佢一樣有佢嘅家紋嘅。有個咁。咁而且佢呢，係有呢個獲得呢個係勳銜嘅。日本即係獲得呢個天皇嘅呢個勳8等呢，係公7級嘅勳銜。咁佢當時呢，係香港嘅僑領嚟嘅，日本人嘅僑領。咁佢同頭先我哋睇過嘅松原治三郎呢一樣呢都係喺1918年發生嘅馬場大火嗰度呢，係不幸罹難嘅。夕月角三佢係從事乜嘢嘅呢？佢從事嗰間嘅旅館兼呢個日本嘅呢個即係餐廳啦。咁就係清風樓。咁呢個清風樓呢，大家都如果喜歡睇下早期港日之間嘅歷史嘅呢，喺好多嘅明信片或者照片度呢，都會見到佢喺呢個干諾道面向呢個維多利亞港有一個大大招牌寫住清風樓嘅呢座日本旅館嗰個樓主嚟㗎啦。清風樓嘅樓主就係夕月角三。好啦，阿底美生，嗱，依家咧我帶你嚟睇呢一個嘅墓碑咧，就上面寫住宮城院嘅。咁係一個家族嘅嗰個佢哋嘅其中一個墓碑嚟嘅。咁但係呢個墓碑咧就係只係放一個咧出世冇幾耐就夭折嘅小朋友嘅墓嚟嘅。係啊，1個月大到㗎咋。咁但係都能夠得到呢個正式咧，就幫佢下葬喎。因為有啲咧咁細嘅即係初生嬰兒咧，甚至係唔會即係特別再立碑噶啦嘛。咁佢又有立碑嘅。咁呢間宮城院咧，就係當時喺香港一間咧都叫做幾出名嘅日本嘅呢個貿易公司同埋呢個商品嘅代理公司嘅名嚟嘅，叫做宮城公司。咁佢個名就好中國化係咪？宮城公司，但係佢完全係100%咧日本人擁有嘅。嗱，呢一個墓碑嘅屬於一個小朋友叫做三浦清志。咁佢嘅父親呢，就叫做三浦清一，就係呢間宮城公司嘅東主啦。咁宮城公司呢，係一間專係代理日本產品嘅一間公司嘅貿易公司兼代理。咁佢除咗出名嘅一隻西藥，呢個漢藥嚟嘅，其實人丹之外呢，佢亦都代理呢當時算係比較先進嘅產品，就係油墨同埋呢個紙張嘅。哇！咁當時嘅日本嘅油墨呢，都受到好評嘅，都好香港嗰陣時嘅報業發展啊，書本印刷呢都開始漸漸蓬勃啦，所以佢哋呢都有一定嘅銷路嘅。下一次我哋會講啲幾乎俾人遺忘咗嘅人同埋事，記得跟實我哋呢個時間旅程哦。